咁大家聽完個 current state 之後呢，到底其實點解我哋醫管局要全力發展呢個無人機醫療配送呢？我嘗試咧喺唔同嘅方面同大家咧演繹一下。咁第一點呢，其實就係去 address 翻呢個 geographic 嘅 inequity 啦。咁雖然香港就成日俾人話係一個彈丸之地啦，所以咧無人機咧似乎就唔係咁大派用場。但係其實咧，我哋仲有一啲離島嘅地區，例如係南丫島啊、大澳啊、長洲呢啲地方咧，其實係比較咧迂迴曲折嘅交通咧，先至會 reach 得到嘅。咁而當地診所嘅物資分配比例咧，咁大家都可以想像得到同埋理解得到咧，就一定係比起一啲市區醫院咧係按比例縮細嘅。而其實咧呢一啲離島咧加加埋埋咧都有過10萬嘅 populations 㗎。咁目前嘅物資嘅運輸咧，主要其實都係靠咧海陸兩種主要嘅方法咧去運送我哋嘅醫療物資。咁而呢一啲物資短缺嘅時候咧，例如係長期病患嘅藥物啊，或者一啲緊急醫療物資需要用到嘅時候，例如係俾蛇咬完需要用到一啲血清素啦，就可以咧透過無人機咧拉近一條咧城鄉嘅差距，更容易咁樣咧迅速地按需要分配我哋嘅資源啦。咁承接上面咧講一啲醫療物資嘅運輸落去咧，就係講到咧其實咧用 drone 去做醫療嘅物流咧，亦都可以幫到咧 HA 喺呢個咁緊缺嘅 budget 底下咧，去做到我哋嘅 cost optimization 嘅。咁其實咧唔講都唔知咧，其實我哋 HA 咧每年咧係用緊好多億咧去做醫療物流嘅。如果咧我哋用無人機咧去運送一啲低緊急啦，但係高頻率嘅貨物咧，其實咧係可以大大減低到咧我哋嗰個嘅成本，包括咧係一啲運輸工具上面嘅成本啦，同埋一啲人手嘅成本嘅。咁有一啲參考嘅估算咧，其實咧大概咧係可以咧減少2成至3成嘅開支咧喺呢啲方面嘅運輸嘅。咁如果咧係以10億作為一個參考，係我講緊我哋每年用緊嘅開支咧，咁都已經咧係可以幫你減到咧2至3億㗎啦。除咗以上2點之外咧，其實無人機咧仲可以作為 pandemic 或者 disaster 嘅一個 resilience plan 嘅。咁例如啦，其實我哋喺 COVID 期間，當時呢一個高傳染性，但係咧仍然有好多未知之數嘅疾病爆發嘅期間咧，其實咧都明白咧前線嘅同事咧好想有一個方法咧去咧減少一啲 non-essential exposure to 呢一啲 infectious 嘅 patients 嘅。咁喺呢個咁嘅 occasion 咧，其實無人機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use case 咧可以 apply 得到啦。咁又或者咧，喺一啲颱風嘅週期啦，大家咧都聽過咧，其實山路啦都會被一啲倒塌嘅大樹咧封咗嘅。咁喺呢啲嘅時候咧，其實陸路嘅運輸咧就冇辦法 apply 得到。無人機咧亦都喺呢個時候大派用場，因為咧佢就可以喺空中咧繞過呢一啲被封嘅道路啦，減少咧運輸工人咧要駛過呢啲道路嘅風險啦，或者係障礙啦。咁從而咧去運送咧嗰啲必要嘅醫療物資咧去到嗰個鄉郊嘅地區嘅。咁從呢個策略性嘅層面嚟講呢，其實無人機嘅應用呢都係配合緊我哋 HA Smart Hospital 嘅大方向嘅。日後呢，其實都唔排除咧呢一啲 drone 嘅系統呢係會同我哋醫管局嘅各種系統啦去 interoperate 得到，去將一啲醫療上面嘅物流鏈呢去自動化到佢，增加到呢我哋整體呢我哋嗰個 service delivery 嘅 efficiency 啦。咁例如喺啲物流上面呢，可以呢 facilitate 到一個 accurate、timely 嘅一個 resource 嘅 allocation 啦。另外我哋都要面對咧一個咧 inconvenience truth 咧，就係話個人口老化啦。當然咧，我哋人人咧都希望咧係有一個 healthy 嘅 aging。不過現實咧，其實好多咧行動唔方便嘅長者咧，其實咧都相對咧係難咧去 access 到我哋嘅 healthcare resources 嘅。好彩嘅老人家咧會有啲仔女啊，或者工人姐姐湊佢哋去醫院啊或者診所度覆診睇醫生。咁但係大家咧都明白咧，其實我哋人口金字塔嘅 projection 咧，我哋咧即將會變成一個倒金字塔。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嘅 young age 咧，其實對 old age 嘅比例咧係會越嚟越大啊。所以咧運用 telemedicine 咧去應對呢個 aging 嘅 population 都係一個大方向。
去實踐咧 aging in place 嘅呢一個概念啦。咁而無人機咧喺 telemedicine 裏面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配套咧，去 facilitate 咧喺一個 consultation 嘅期間咧所需要嘅一啲物資配套嘅運送啦，從而咧去 deliver 到一個更加 comprehensive holistic 嘅一個 telemedicine 嘅 service 啦。咁除咗社會結構上面嘅改變咧，其實喺 politically 咧，我哋都知道咧點樣 cultivate 咧 Greater Bay Area 咧呢個 healthcare 嘅 ecosystem 咧，似乎都係我哋香港特區政府咧努力緊嘅一個議題啊。咁醫療物流咧要 reach 嘅 area 咧，其實咧原來咧已經唔止係講究新界，而係要 cover 埋大灣區。咁住喺屯元天一帶嘅朋友咧，可能覺得咧其實北上都好方便好快，但係咧其實咧對其他大部分區域嚟講咧，要喺陸路嘅交通咧北上咧，其實都係相當費時嘅。咁所以咧點樣開通呢一個 cross-border 嘅 drone corridor 啦，都係咧喺呢個 Greater Bay Area healthcare ecosystem 裏面咧重要嘅一個考慮同埋一個需要落力嘅地方嚟嘅，相信。HA 作為一個 world class 嘅 healthcare service provider， 當全世界咧成個 healthcare industry 咧都諗緊點樣去 leverage 呢一啲 cutting edge technology， 我哋咧當然都要與時並進啦，去保持住我哋喺嗰個 international 上面嘅競爭力。咁所以咧都係有需要咧去 evaluate 下到底 drone 咧係點樣可以喺成個 healthcare service 嘅 provision 啦，我哋成個 ecosystem 裏面咧點樣 benefit 到各個嘅 stakeholders 咯。從可持續性發展層面上面嚟講，我哋都希望可以利用 drone 為保護環境咧出一分力嘅，用 drone 咧去 replace 個 diesel vehicle， 從而去減低 HA 醫療物流製造出嚟嘅碳排放，相信咧都係其中一個嘅考慮啦。而除此之外咧，其實頭先提到啦，一啲比較精準啦、timely 嘅 resource allocation，去減少一啲咧因為過期而導致嘅醫療用品浪費咧，去從而 maximize 我哋嘅可持續性發展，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嘅。好啦，咁一啲比較 visionary 嘅 significance 就講完啦。咁其實貼地啲，我哋現職嘅前線人員咧，對於我哋 drone 嘅 application嗰個睇法係點呢？咁我哋咧都有咧去 interview 下一啲現職嘅急症室同事嘅，包括有一啲嘅顧問醫生啦、副顧問醫生啦，或者一啲資深護士長等等嘅。其實佢哋對於 drone 嘅 application 咧都係十分之 welcome 嘅。In particular 咧喺佢哋嚟講咧，佢哋 pinpoint 有一啲 intra-hospital 嘅 workflow 咧，其實佢哋要 send 一啲 specimen from A&E 去自己醫院嘅 laboratory， 其實咧當中都牽涉十分多嘅障礙嘅。咁現時咧佢哋就主要靠咧我哋 portering 嘅雙腿啦，咁咧就會行呢一啲嘅血咧，一啲 specimen 咧由 A&E send 佢 laboratory 度嘅。咁如果咧大家咧有不幸地咧要去醫院度探個病啊，或者睇過醫生咧，都知道咧係一啲 peak hours 咧等 lift 咧可以係相當之痛苦嘅。咁所以咧呢啲 portering 咧其實咧佢哋咧要 send 一轉咁嘅 specimen 去由 A&E 去 laboratory 咧，其實咧有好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 spend 咗喺等呢啲 lift 裏面嘅。咁而無可避免有時可能牽涉好多樓層咧，的確係冇辦法行樓梯咧可以行得到噶嘛。咁咧所以咧運一轉咧可能就要半個鐘甚至乎以上噶啦，如果 peak hour 起上嚟。咁而呢一啲 specimen 咧，只會不斷地累積嘅啫，基本上。咁所以咧，佢哋就話如果用 drone 咧可以取代到呢啲 portering 嘅姐嘅雙腿咧，咁咧就直接 bypass 呢啲等待嘅時間咧，其實就可以大大減少嗰個 turnaround time 啊。咁佢哋咧就可以送多幾轉啲 specimen 啦，喺同一個時間裏面，咁從而咧就咧去 facilitate promote 到咧佢哋成個 patient 嗰個喺 A&E 裏面嗰個 flow 咯。咁呢個係第一個嘅use case 啦，佢哋都表達咧係相信十分之有用嘅。而另外一個 use case 咧就係喺一個 inter-hospital 上面嘅應用嚟嘅。咁主要 focus 咧就係話一啲有 time dependency with 一啲 limited resources 嘅 treatment 上面嘅。咁而引用嘅例子咧就係話呢個 level 3嘅 antidote。
咁俾少少 background 大家啦。咁其實我哋一啲嘅解藥啦，一啲中毒嘅 case 需要打解藥，而嗰啲解藥咧就有分唔同嘅 category 嘅。咁而第3級嘅 antidote 咧 level 3咧就只會儲存喺我哋嘅 poisoning centre， 即係聯合醫院裡面。咁當其他醫院要用到嘅時候咧，就只能夠咧從呢一啲嘅 poisoning centre 嗰度 ask for 佢去 transport 呢啲嘅解藥去到相對應嘅醫院度嘅。咁舉個大家易明啲嘅例子咧，就譬如而家有個病人俾蛇咬咁樣，咁佢要用到呢個 level 3嘅 antidote 喎，咁佢可能去咗A&E A 嗰度咧，就發現我哋冇呢隻解藥喎咁樣。咁咧就最唔想見到嘅咧，就係因為嗰個所謂 delay of treatment 遲咗打呢個解藥咧，而引致到一啲比較大嘅 clinical impact， 即係最嚴重就當然永遠都係話死亡咁樣樣啦。咁所以同事就話如果咧可以透過利用 drone 咧，適時地on demand 去deliver 呢啲嘅 antidote from poisoning centre to 嗰啲嘅 emergency department 咧，其實咧相信就真係可以 benefit 到我哋嘅病人咧，喺最 timely 嘅情況底下接受到一個應有嘅 treatment 啦。呢啲 case 嘅數量咧未必多啊，但係老土啲講句咧，我哋咧呢啲 case 如果有起事上嚟咧，就真係一個都嫌多啦。咁引申出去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例子咧，係一啲 time dependency 嘅 treatment 咧，而又係一啲相對地 transferable by drone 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應用得到嘅。